4月22號星期二朝頭早7:08，歡迎翻到嚟萬科投資頻道。比特幣40日中嘅圖表咧，終於都打破咗好幾日嘅一個嘅區間啦。咁啊，低至83,000，高至86,000咧，都已經係成功咁樣見到 break out 向上啦。咁啊，現時嚟講咧，見到個價格咧，大概喺舊底咧 mark 落咗嘅兩個嘅大型嘅頂部，分別係呢個88,640啦，或者88,800左右咧，喺呢一個位置暫時見到係有拒絕嘅。不過咧，拒絕回落之後咧，都仲係咧hold 住喺之前 break out 嘅頂部，同埋現時嘅 EMA9大概86,500之上嘅話咧，我仍然都仲係覺得咧係一個高位嘅橫盤，仲會係繼續咁樣向上試嘅。咁啊，當然啦，情況嚟講咧，短期可以再回深少少嘅，畢竟個動能指標咧就已經係喺個高位度落緊嚟啦，見到有向下交叉啦。咁啊，回深少少嘅話咧，我會留意呢一個嘅頂部啦，大概85,600啦。咁啊，如果再深少少嘅話咧，就甚至乎會望翻落去條 EMA200大概84,500啊，呢啲嘅位置咧，都會係咧今次如果真係再回調嘅話咧，會留意嘅一個 higher low 嘅預備，然後繼續咁樣向上望嘅。咁啊，只要個價格咧仍然都仲係堅守緊琴日啦，係咪琴日咧？20號啦，琴日前日嘅底部大概84,000蚊齊頭嘅話咧，喺呢一個84,000之上嚟到去繼續咁樣行走嘅話咧，我都仲係會保持咧繼續向上升嘅判定啦，然後繼續咁樣向上望88,800，甚至乎突破嘅話咧，就要望更加高嘅位置啦。好啦，咁啊睇到落日線圖咧，係見到咧，琴日嘅收市咧，今日嘅收市啦，咁啊再大18分鐘就收市啦，咁就係成功企穩咗喺條 EMA55啦，咁啊 break out 咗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嘅85,800蚊 let's say 能夠見到今日或者係嚟緊嘅依兩日咧，都能夠係堅守呢一個嘅 EMA55 85,500嘅話咧，將會繼續咁樣向上望嘅。動能指標向上升緊啦，波幅率指標喺個低位嗰度，但係就落緊嚟嘅，即係話繼續橫盤向上咧，將會係未來嘅發展啦。咁啊，然後咧突破呢一個關鍵嘅阻力位88,800嘅話咧，就會望到上去呢一個嘅91,000蚊一個嘅舊底嘅底部啦。咁啊，甚至乎咧依兩個嘅頂底部分界線大概95,000蚊咧，都會係嚟緊嘅。上升嘅目標價格嚟嘅。好啦，咁貨下行嚟講咧嘅話咧，日線圖如果見到佢收低翻晒所有嘅 EMA 線，尤其是琴日嘅底部都係啦84,000蚊嘅話咧，咁就將會重新判定咧日線圖向翻下走，咁就會試翻較低嘅位置啦。現時嚟講，只要仲係堅守緊條 EMA21 84,000之上嘅話咧，日線圖4日中嘅圖表咧，仍然都仲係繼續咁樣向上望嘅。好啦，咁好快睇一睇呢一個週線圖嘅收市啦，咁就今日咧就係新嘅一個嘅禮拜嚟嘅，咁啊講緊上個禮拜嘅收市咧就係唔能夠成功咁樣企穩條 EMA21、EMA9啦，咁啊縱使個動能指標喺最新嘅呢一個禮拜亦都係繼續向上擴張緊，對於呢一陣嘅底部都仲係呢一個持續向上升嘅底背離啦，咁啊但係必須要見到今個禮拜咧能夠成功咁樣企穩條 EMA21黃色線大概86,600蚊咧，先至可以繼續判定咧個趨勢向上升嘅，否則嚟講嘅話咧，如果收低翻條 EMA21、EMA9大概86,000蚊齊頭嘅話咧，將會係再一次咁樣短期向下望啦，咁就有機會試翻落去一啲較低嘅位置，例如條 EMA55大概77,000蚊咧，都會係有機會喺呢個位置不斷咁樣係橫盤打底嘅情況嘅。咁啊，另外嚟講呢個波幅率指標喺週線圖嚟講咧，就已經見到最新呢個禮拜咧係 contract 緊啦，即係話咧係一個收窄橫盤嘅情況嘅。咁個問題就係究竟喺邊個位置收窄嘅啫，都係嗰個句啦。86,000蚊將會係你週線圖嘅行觀察點啦，一旦收低嘅話咧，將會係向下望翻77,000嘅，能夠成功企穩嘅話咧，先至會一直咁樣向上望啦。咁啊，現時嚟講咧，向上望嘅關鍵嘅阻力位大概88,800咧，呢一陣咧係一個關鍵嘅阻力嚟嘅，必須要見到成功企穩升穿咗咧，先至可以繼續咁樣向上望啦。否則嚟講嘅話咧，我依然覺得週線圖嘅比特幣嚟講咧，最好就喺呢啲位置咧不斷橫盤收窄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睇一睇呢一個以太幣，睇下佢嘅週線圖啦。咁就係週線圖嚟講嘅話，你會見到咧，連續3-4個禮拜咧喺舊底一個嘅底部大概1,520蚊咧係見到有承托嘅，動能指標最新呢個禮拜咧亦都係見到有向上升嘅交叉啦，波幅率指標喺個高位度落緊嚟啦，即係話咧呢一個大型嘅跌勢咧迎來終結咧，咁就係一個回調向上嘅情況發生嘅。
咁啊回調向上嘅情況咧，咁啊最低限度咧我就會望到落去至少條 EMA 9啦，大概1880蚊左右啦。咁啊如果能夠升穿企穩嘅話，甚至乎會望到去2100蚊舊底一個關鍵嘅頂底部嘅分界線啦，甚至乎落緊嚟嘅 EMA 200大概2250蚊咧，都會係呢一陣繼續向翻上望彈嘅一個嘅目標價格嚟嘅。不過咧要睇埋呢個日線圖啦。日線圖嚟講咧，你會見到咧呢一個 EMA 21啦，咁就係黃色線1660蚊咧，係剛好再一次咧係被拒絕落翻嚟咧，係收低翻晒所有嘅 EMA 線嘅。貨日線圖嚟講咧，未見到一個上升嘅確認信號啊，雖然個動能指標上升緊，波幅率指標收窄緊喺個低位度嘅，即係話繼續咁樣橫盤咧，將會係未來嘅發展啦。咁啊，貨以太幣嚟講咧，必須要見到一個嘅EMA 21至少黃色線1660蚊咧，能夠升穿企穩嘅話咧，我先至會開始向上望一啲上升嘅價格，例如1740啊，或者可能係1930啊呢啲咁嘅位置咧，先至可以向翻上望啦。否則嚟講嘅話咧，照現時嚟講失守條 EMA 21 EMA 9嘅話咧，仍然都仲會係繼續咁樣向下望嘅風險嘅。好啦，咁啊 SOL 嚟講咧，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嘅周線圖先。咁啊周線圖嚟講嘅話咧，同比特幣差不多嘅，你會見到咧。唔係啊，咁啊差過比特幣少少啦。咁你會見到咧，上個禮拜收市唔能夠升穿條 EMA 9，都係被拒絕翻落嚟啊。咁啊，今個禮拜嘅開市咧，亦都係差不多，都仲係喺呢個位置啦。關鍵嘅 EMA 9將會係140蚊貨周線圖啊嚇，能夠見到升穿企穩嘅話咧，將會嘗試一個 EMA 21黃色線啦，就大概160蚊嘅關鍵嘅阻力位。升穿企穩埋嘅話咧，就會係再一次判定周線圖咧向翻上望啦。否則嚟講嘅話咧，一日都升唔穿140、160蚊嘅話咧，將會係一個俾 EMA 線拒絕，然後下跌嘅頂部嘅預備咧，然後就會係繼續咁樣向翻下望嘅。動能指標向緊上升喺個低位嗰度，咁啊波幅率指標收窄緊，仍然都仲係比特幣嘅情況差不多啦，係一個向上橫盤回調嘅情況嘅。咁啊預計喺呢啲位置咧不斷咁樣橫盤有增持啦，希望能夠見到盡快140蚊能夠升穿啦，甚至乎160蚊升穿企穩嘅話咧，先至可以再一次判定上升嘅態勢啦。日線圖嚟講咧，你會見到咧，剛好喺最近啊，琴日同埋今日嚟講咧，係俾條 EMA 55綠色線咧138蚊左右咧，係見到有拒絕嘅。咁啊，對於舊底一個嘅底部嚟講咧，係繼續咁樣 lower high 緊啦，而且個動能指標係最新呢一日嚟講咧，係差唔多見到有向下嘅交叉啦，係一個持續向下跌嘅頂背離嚟嘅。波幅率指標收窄緊嘅，即係話唔預期一個好大型嘅跌幅，好快嘅跌幅啦。咁啊，但係一個向下走嘅態勢啦。咁啊，但係嚟講咧，現時嚟講咧，仍然係堅守緊條 EMA 9嘅話咧，都仲係向緊好嘅，咁就係133蚊咧，咁就係舊底一陣嘅頂部啊。咁啊，再回落少少嘅話咧，我會留意琴日啦，唔係琴日，上個禮拜嘅底部啦，咁啊大概123蚊啦，剛好都係差唔多搭住成個短期升勢嘅 Fibonacci 中路嘅位置120蚊嘅位置，咁啊將會係一個十分之值得去留意嘅觀察點啦。如果見到個價格能夠企穩120蚊之上嘅話咧，將會係下一個 high 一路上升嘅底部嘅預備啦。然後會繼續向上望嘅，咁啊 target 就會係140蚊啦，甚至乎160蚊啦。目前嚟講嘅話咧，只要仍然堅守120蚊嘅話咧，貨日線圖嚟講咧，我都仲係未失去一個向上升嘅判定啦。咁就係真係見到120蚊失守企穩下邊嘅話咧，先至會回復翻向下跌嘅態勢啦。咁啊，但係必須要留意啦。咁啊，現時嚟講咧係一個 lower high 緊嘅，咁啊希望喺呢啲位置繼續橫盤，然後見到有突破向翻上望啦，會一直為大家跟進嘅。好啦，去到最後嚟講咧，就 update 埋呢一個市場資金嘅流動啦。咁你會見到 USDT 穩定幣嘅市佔率咧，今個禮拜嘅收市咧係繼續咁樣向下走啦。咁啊，但係咧仍然都仲係咧係堅守緊所有嘅 EMA 線之上嘅話咧，保持緊向上望嘅態勢嘅。咁啊，縱使咧一個嘅大型嘅 lower high 係見到啦。咁啊，另外嚟講個波幅個動能指標亦都喺個高位度回落啦。對於呢一陣嘅底部嚟講咧，都係差唔多係一個大型嘅一個嘅係持續向下跌嘅頂背離啦，咁啊，但係嚟講咧，必須要見到咧之前呢一個嘅底部大概5%啦，咁就搭住條 EMA 21黃色線嘅位置5%能夠見到跌穿
收低埋嘅話咧，我先至會判定咧呢一個係真係一個大型嘅頂部啦，然後開始向翻下望啦。咁啊見到咁嘅情況出現嘅話咧，先至會象徵住加密貨幣市場咧又再一次一個大型嘅升勢啦。否則嚟講嘅話咧，跌到差唔多，尤其是現時喺 EMA9 5個幾 percent 啊，或者跌深少少喺呢啲位置再次反彈嘅話咧，咁啊將會係加密貨幣市場咧係繼續咁樣係受壓嘅，而比特幣啊其他加密貨幣咧仍然都仲係咧風險向下啦。目前嚟講嘅話咧，必須要見到咧 USDT 穩定幣市佔率咧收低個5%，企穩喺下邊3-2個禮拜啦，咁我先至會係判定咧大型嘅升勢貨比特幣加密貨幣市場咧係會係嚟嘅，否則嚟講嘅話咧風險咧其實仍然都仲係咧向緊下走啦，講緊幣市。好啦，咁啊去到最後嚟講咧，講一講呢一個嘅納斯達克指數啦。琴日開市嘅今個禮拜開市嘅第一日啦，咁你會見到咧係繼續咁樣向下跌嘅，咁啊失守晒所有嘅 EMA 線啦、動能指標向下啦、波幅率指標 double extreme 之後咧係向緊下跌嘅，即係話咧係一個繼續咁樣嘅橫，即係一個橫盤嘅情況咧係發生當中啦，咁啊但係一個方向動能咧都係向緊下走嘅。現時嚟講咧喺呢一個短期升勢嘅 Fibonacci 中路嘅位置，大概17,920點咧係見到有些許嘅增持嘅。咁啊但係如果繼續收低嘅話咧，將會係望翻落去呢一個17,000頭啦，呢啲位置咧17,200點啦，甚至乎咧係再試一次之前嘅大型底部16,460點咧，都會係嚟緊咧向下望嘅 target 嚟嘅。貨短期要向翻上望日線圖嘅納斯達克指數要向翻上望嘅話咧，至少都要升翻穿條 EMA9，大概係18,380點啦。能夠見到呢一個位置升穿企穩嘅話咧，先至會再一次向上望翻19,000點，甚至乎20,000點啦。好似現時咁樣嘅話咧，仍然係保持緊繼續向下望嘅判定嘅。好啦，今日嘅分析嚟到呢一度啦，咁就希望大家去到最後撳個 like 同埋訂閱個頻道，多謝晒。